咁另外一隻我覺得係可以睇下去睺下嘅隻潛力股係啲咩咧？咁可以考慮一下只招商銀行係。咁啊點解咁樣可以去留意咧？嗱，一來啊，其實整體嘅市場利好氣氛啦。啊，二來其實你睇翻佢早前嚇公布出嚟個業績，其實都係相對上平穩嘅。佢嗰個嘅淨利其實亦都係有一個叫做都唔錯嘅增長啦。呢一嘢其實點解懟落嚟咧？係因為前行長係受責啊，而佢近日其實亦都係聘任翻一個新行長啦。而嗰個市場對佢嗰個嘅睇法，其實有啲相對正面啊。嗱，咁喺現階段嚟講，因為其實之前嗰個嘅被拋售壓力太大啦，而你公布完業績，其實亦都係正正路路啊嚇。咁啊，你再加上去啊，原空長嗰個比較重要啲嘅職位，其實亦都揾翻一個其實優質嘅人選去替代嘅話咧，咁大市其實向好嘅的話咧，其實呢只股份咧係有機會啊進行翻一個嘅估值修復啦，啊同埋佢就試過兩下啦。咁其實技術上佢又穿翻之前嘅一個比較係少少嘅一個阻力啦，啊雙摩。咁啊，睇翻第一個啊裂口嘅底部先啦，咁挨近呢個55蚊嘅位置。如果上得到呢個位嘅話，咁希望去補翻個裂口，咁可以上翻去咁就60蚊嘅呢個水平啦嚇。咁啊，即係其實招商銀行啊，或者整體啲內銀嚟講咧，我覺得整體上其實都唔需要話佢太過擔心嘅。係呢啲點解係突然間係？比較受壓力咧，係一啲個別銀行嘅一個嘅管理層被查嘅一個因素啦。咁啊，整體內銀其實我哋覺得如果你真係內地佢係慢慢其實出唔同嘅政策，去支持翻嘅經濟啦嚇。如果睇得到佢去好多唔同嗰個方向，其實佢都係用緊唔同嗰個嘅範疇啊，或者係即係精準咁去支持啦嚇。咁所以對於啲內銀股嚟講，我覺得其實依然係可以即係叫做一啲平穩啲去考慮嘅一個 setter 啦嚇。咁呢啲你見得到佢對中落嚟嘅，又不失為一個係可以去考慮嘅一個機會。向下啦，咁一個位啦。如果你真係覺得要找一個位置指示的話，我覺得就再出回去之前的低位就40.6，咁就先至去考慮睇下係咪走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覺得又可以去擺入去嗰個嘅倉度，咁我可以去留意嘅一隻股份啦。